首先呢個係物業入嚟嘅大門，旁邊就係飯廳，可以擺4至6人飯台，同埋擺個儲物櫃嘅。呢一邊就係客廳啦，一邊可以擺電視櫃，一邊擺梳化啦。前邊就係露台，可以喺度欣賞景色。我哋睇一睇睡房區啊。首先就係第一個房間，咁擺完床之外，可以擺個高身衣櫃。呢個客廁，咁裏邊係企缸設計，方便淋浴，設施都係全新嘅，仲有洗衣機。我哋睇下第二個房間啦，放完床之外，仲可以放個高身衣櫃。窗外景觀就對返附近嘅樂園。呢邊就係主人套房啦，主人套房特設衣櫃位，咁可以方便放衫啦。呢邊可以放返個雙人床，出邊仲有個工作平台，可以喺度呼吸新鮮空氣。窗外景觀對住翠綠嘅山巒。主人套廁有浴缸設計，放工就可以喺度攤下啦。其他設施都係全新嘅。我哋睇埋廚房啦，廚房裏邊係四四方方，非常之好用，各樣煮食工具亦都齊備，有爐頭、焗爐、星盤同埋雪櫃。